welcome back to Fizzy Friday Club， 我係 Fiona， 我係 Jacqueline。我哋今日都係嚟呢度搞些事嘅，其實。我哋今日搞咩事嘅咁？我覺得今日呢個話題有少少比我哋平時傾嘅更加嚴肅。唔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係，其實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我必須要承認。但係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cautionary tale， 係我哋兩個嘅一啲自身嘅經歷。我覺得係人到一個年紀，我哋一齊回顧一下我哋呢個20代好老土嘅呢個 terms。20代有冇睇日雜嘅朋友？20代嘅購物史嘅回顧同埋展望我哋嘅將來。Yes， 絕對係。其實你記唔記得你自己係幾時開始中意 shopping？ 我覺得係因為我阿媽好中意買嘢，即係由細到大都係。係。咁就變咗我都好中意買，同埋我係好受日雜影響嘅呢一代人嚟，我係Pop Teen 長大嘅小朋友嚟嘅，咁就你就會睇到哇好多靚嘢，好吸引你。即係譬如我唔知有冇聽眾知道咩係 Lisa， 我哋啱啱喺咪後都有講 Lisa 啊，一啲泡泡襪啊，好 fancy 嘅 floral 嘅小短裙，然後佢教你貼閃石電話啦，係啊，我記得啊，同埋一抽二楞嘅電話繩啦，呢個係而家興緊嘅嘢。然後我哋係見證咗一個輪迴啦，一個。咁我覺得嗰個就係我開始會想打扮自己，我諗中學開始，然後就到入咗大學嗰陣時，因為你 part time 係，你份糧係全部都係自己，咁你唔使俾家用，你啲錢你就攞嚟買嘢，咩都買嘅。化妝品啱啱開始學識化妝買化妝品，跟住唔識貼假睫毛，till now 我都係唔識貼假睫毛，但我有買假睫毛啦，唔知點解，即係我想試咯，一堆化妝品，然後買衫，即係嚟 explore 自己，買好多衫，然後我哋嗰個年代，我哋 fast fashion 係再容易啲，好普及噶嘛呢一樣嘢，咁就可以用一個相對好平嘅價錢買到好多唔同嘅我個諗法，我覺得而家係買垃圾啦。係，然後我再有另外一個 obsession 就我好中意買玩具啦，我中意買袖珍模型啦，嗰啲迷你啲嘢食啊。咩即係扭蛋嗰啲，定係抽盲盒嗰啲啊？係抽盲盒，唔係啦，Bobo 啊，係以前去信和咧，你有好多嗰啲賣模型嘅鋪頭，係擺晒嗰啲透明盒，然後有嗰啲迷你嘢食，可能係鬆弛熊嘅造型嘅嘢食啦。咁你可以一盒一盒細買嘅，然後佢係一個大盒，就係你唔想抽啦，你驚抽到重複啦，可以一盒12個咁樣買翻屋企嘅。哇！我係會一盒12個買翻屋企嘅。哇！我諗我嗰啲購物狂係個涉獵嘅範圍已經唔單止係衫，我係買玩具啊。而家大個咗就追翻森林家族咯，所以都係啲唔係幾好嘅嗜好。係咪都係彌補翻一啲童年嘅時候冇買到嘅嘢，跟住依家有嗰個財力就可以去做翻細個嘅時候想做嘅嘢？我第一次入坑係我老豆推我入坑嘅，因為係我細個嘅生日禮物嚟，我記得係3-4歲，咁佢哋就送咗一個好大個嘅森林家族嘅餅店俾我。哦，係啊，咁我諗我由中意迷你嗰啲食物模型就係由嗰陣時開始。OK，嗰個 obsession 就開始，跟住開始中意儲公仔啊，森林家族，但係其實你係冇位擺噶嘛。即係我未發達到有間房專係擺模型。你喺你間房入面，你揾個角落頭俾佢咯。我而家喺個書櫃入面有個 temple 擺我啲少少嘅收藏。好 Q 啊！但係都不能過量咯，我發現即係呢個係我諗係我呢10年之後嘅反省，就係 obsession 呢一樣嘢係好容易令你走火入魔。你有冇呢個經驗？依家呢刻咧，我會話自己係一個 reform 咗嘅 shopaholic。係，我依然係一個 shopaholic 嚟嘅，但係我係一個 reform 咗嘅 shopaholic。點解咁樣講咧？我哋因為要做呢條題啦，所以我有認真咁樣諗翻，究竟我呢個中意 shopping 嘅一個習慣係幾時開始，或者呢個心態係幾時開始 cultivate 嘅？諗到由中學嘅時候想要揾到自己個 identity 開始。你好早開始喎。係啊，
因為我發現我係俾好多唔同嘅文化影響咯，即係好似我細個有睇 Pop Teen 啦，跟住我好中意睇漫畫啦，Comic Fans，跟住之後有睇美劇啊，跟住日劇，即係我係唔同文化嘅東西都會涉獵咯，所以我中意嘅嘢好多咯。哦，咁投資嘅錢都好多。初中嘅時候我未開始打工嘅，我係中3之後先至開始返 part time。你好早喎！因為我想要錢買嘢。哦，唔理係我追嗰啲電影啊，或者聽嗰啲歐美歌手要買佢哋都幾貴噶嘛，以前買 CD 即係都成90幾蚊 HMV， 係啊 CD Warehouse 嗰啲幾多90幾蚊100蚊一隻噶嘛，咁嗰時零用錢其實唔係好多嘅。跟住所以就會出去打工，嗰陣時係教小朋友英文咯，我記得第一份工嗰啲 playgroup 嗰啲英文。好有意義喎！題外話，我第一份工係 KFC， 真係㗎！嗰時係做炸雞嗰個人。唔係，因為女仔佢唔會俾你炸嘅，我係做收銀姐姐同夾雞。Anyway， 我哋翻去買嘢。哇！呢個陣間 circle back。係好嗰陣時，我會唔知點解有一種感覺係我擁有嗰樣嘢對於我嚟講好緊要咯，即係我拎佢翻屋企，我俾錢拎佢翻屋企嗰樣嘢對我嚟講好重要，跟住所以我就會翻工儲錢，然之後我就係想買嘢翻屋企，嗰件嘢跟咗我翻屋企咯。你想擁有？我想擁有嗰樣嘢啊！我想親近我嘅喜好。係啊，我係有一種咁樣嘅心態㗎。我發現即係唔理我係買緊嘅係 CD、係化妝品、係衫或者衫褲係乜都好，我係有一個咁樣嘅心態。我都會有嘅，想擁有東西嘅心態。我會有一種呢一個感覺係我出咗嚟翻工啊，有第一份都係20頭啦，啱啱大學畢業，第一份 full time 工。咁我份工好得意嘅，我份工係14個月糧嘅。咁14個月糧喺我諗香港都算少見，係咪？我唔知啦。如果係 corporate 嘅話，應該都多嘅，我估。係啊，我係翻OL 姐姐咁佢係14個月糧，咁佢14個月係點樣出咧？佢第13咧同第14個月就係每年嘅6月同埋12月出嘅，佢出多一份糧俾你，係一個 full pay 1個月嘅糧嚟。咁6月同埋12月，大家知唔知係咩日子咧？咁都係打折嘅日子啊！係啊，咁咧就會覺得啊，我要買啲嘢啦，即係你冇 target，我係冇 target 嘅。OK。我純粹覺得我要買嘢咯，即係啲錢嚟咗啦，我就要用佢出嚟嘅意思。係啊，我辛辛苦苦捱到6月啦，咁我就需要購物。然後你喺一個 corporate OL 姐姐嘅世界入面，佢哋就係每一日9至6就係得閒冇嘢做睇 Zara 啦，睇 Jacqueline， 喂呢條鏈靚唔靚啊？正喎咁樣啦，跟住就開始佢哋係癲到抓住每一個 Zara。減價嘅時候就會將所有擺晒入佢哋嗰個購物籃，跟住一度出咗 bonus，就全盤咁樣買。我未試過見過人生咁大個網購嘅盒，因為我哋公司係有個嗰啲小收貨嘅 area，咁每一個 department 就會有自己一個格格咁樣啦。咁女裝 design 個格格咧，就一到6月啊10月咧就會有好多個好大個嘅 Zara 紙箱或者網購紙箱，跟住就有啲同事就喺個位度係咁開係咁笑，好開心嘅。哇！大家係你成個公司啲人都係咁樣，你就係嗰啲 OL 都係好中意買嘢。我真係好中意買呢個 statement，我真係好中意買嘢咁樣。咁你就會自然覺得我都好似要買啲嘢，或者我都好似 update 下自己個衣櫃。呢個算係一個公司入面嘅一個團體嘅活動啊，可唔可以叫做？即係你大家一齊落 order 噶嘛，即係大家一齊俾錢。有時夾運費會一齊俾錢啦，跟住有時就會係大家各自買，因為佢哋買嗰量已經多到係可以自己可以免運費啦，已經即係你已經唔再需要同人夾嘅時候，係癲到呢一個程度。咁買完佢哋覺得，因為太方便啦，你可以寄翻去退噶嘛。係啊。咁大家都做緊呢樣嘢嘅時候，咁你就覺得好似我都要買喎。喺呢個算唔算係 peer pressure 其實？我覺得個 peer pressure 係大家因為翻工都會打扮。我嗰一代同我同期翻工嘅女仔，大家都好打扮。咁你就覺得我都唔可以即係要體面啲個人。係啊，即係大家都話，我都即係冇理由個個都咁靚，然後你唔化妝翻工，然後着即係着得頹嘅，就算你翻得近20分鐘巴士都要靚，即係都要着高踭鞋。我翻 office 工嗰陣係我着得人生最多高踭鞋嘅日子，係即係
即係都要有個勢出嚟啦。咁就買好多嘢，買好多 fast fashion，因為屋企附近已經有一間 Zara 啦，即係有一種我放工係唔買都要睇下嘅。哇！因為我翻工喺葵芳嗰陣時，葵廣，好多嘢買嘅。咁就有葵，仲有新都會有呢一個大無印，然後有各大日本品牌啦。咁你唔就要睇下咯。即係搭車之前點都要喺入面打個圈，打個白鴿轉，唔買都要睇。即係我明啊。係啊，嗰個感覺就係哇！睇下都好開心喎，係啊，買隻杯就好似好開心喎，我明啊，即係癲到呢個程度，好似唔使錢咧，隻手好痕啊，好痕啊咁樣。我覺得呢個係同當時嘅我哋未有一個要為自己生活負責任呢樣嘢有關咯。哦，係啊，咁成份糧又唔使，即係要俾家用嘅，但係真係唔多噶嘛。即係唔會你半份糧攞出嚟俾家用，咁你啲錢用咩？就係去豪樂嘅咯，咁啊，跟住就開始嘛，去莎莎，即係明你係唔需要嗰支唇膏嘅，都要去買支唇膏，你係唔知自己做咩？我覺得我係 short 咗嘅嗰陣。Oh my god！係有癲到呢個程度，即係因為你放工咁去打白鴿轉啊，咁就覺得我行咗1個鐘。咁我冇理由唔買啲嘢㗎嘛，係咪啊？我冇理由咩都少啲買啲原子筆，喺無人買啲原子筆都要啦，係咪啊？Oh my god！係有呢個問題喎。我可以理解呢樣嘢，因為我都有印象，我有一排都係咁樣嘅。我冇話特別想要啲乜嘢嘅，可能同你一樣，我冇話特別想要啲咩嘅。係啊，冇㗎。即係只不過係我嗰陣時可能喺長沙灣荔枝角嗰度返工，咁我搭車如果我想搭多個站，我唔喺錦上路嗰度落，跟住轉巴士，我就會搭多個站去元朗。係因為西鐵站嗰度就係 YOHO Mall 咯。係啊，都好瘋狂。嗰度好多嘢可以買噶嘛。係啊。跟住我就會今日好似我收工喎，去嗰度行下先咁樣。又或者係我會同我同事喺荃灣西嗰度落車，跟住喺荃灣嗰度有個荃灣廣場，然之後隔離有間好大間吉之島，跟住又會同佢咁樣去打下白鴿轉，走去試下衫啊，睇下衫，唔買都摸下咁樣咯。摸下都好開心喎。我覺得呢個係住喺香港嘅 perks 咯，定係呢算唔係 perks 咧？呢個住喺香港嘅，我覺得係 cons 喎，因為係一個 cons，that's true。即係其實因為你翻工時好長啦，做設計，然後你去減壓有咩方法咧？除咗約 friend 食飯飲嘢，就係去買嘢咯。其實係啊，因為你放工你唔會無啦啦去行沙灘噶嘛，即係大家都喺市區工作。即係你唔會無啦啦行公園，即係冇呢啲嘢。香港個公園係好逼嘅喎。係啊，係啲好多伯伯 uncle 喺度捉棋啊，啲 auntie 喺度跳下舞啊，傾下偈啊。係啊，跟住就變咗係好似得翻買嘢，係一個 oasis 咯。買嘢嘅時候，係跟住就覺得我嘅辛苦係有回報嘅，就係買咗嗰啲唇膏，跟住我就好開心啊咁樣咯。係啊。我哋 somehow 將買嘢已經 integrate 咗入去我哋嗰個 OL 或者嗰陣時喺香港做嘢嘅時候個生活入面咯。係你冇得 separate out 買嘢呢樣嘢同埋你嘅生活咯，因為佢已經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但我覺得我雖然好中意買嘢，我有保持一絲嘅理智，我係冇信用卡嘅。OK。因為我覺得如果有信用卡咧，就係一個一發不可收拾嘅深淵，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屋企人為咗我放，因為跨區嘅，我喺新界住，但係我係喺九龍讀書，咁成日都要搭八達通咁樣啦。咁我屋企人曾經 offer 呢一個自動增值俾我啦。咁如果你係一個好中意買零食嘅細路，咁有自動增值就係一個無底嘅心態，因為你可以無時無刻都買好多嘢食咁樣啦，所以我拒絕咗，因為我同我屋企人講，我話你俾咗呢一樣嘢我，你哋每個月就會有好多好多錢嘅開支。我話我唔想俾你哋即係我唔想你哋有呢一個負擔，咁我就係一個盡責嘅乖孩子。你好乖啊，真係。係，雖然我知道我會有呢個失控嘅情況，所以我係冇申請過信用卡。哇！你嘅自制力係 very impressive。我係
唯一一條可以捉住嘅稻草就係我堅持唔開信用卡。Oh my 但係呢一樣嘢我諗我係蝕咗好多優惠嘅。你有冇呢一個維持自己理智嘅方法？但係你冇，你已經放逐自己。喺我20歲頭嘅時候咧，我係絕對係放飛自我嘅。我嘅消費係一個放飛自我嘅模式咯。而呢個放飛自我嘅極大化嘅版本就係我申請咗信用卡。我就係跌咗入去呢個信用卡陷阱嘅女人。Oh no！係當其他人都拍緊拖嘅時候，我係同嗰張信用卡拍緊拖，係一個好長期嘅戀愛嘅關係。嗰陣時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係冇拍拖噶嘛。我覺得有啲諗翻轉頭呢件事有少少搞笑，其實係點解咧？係因為嗰陣時我好想去旅行，即係我想周圍去旅行。然後嗰張信用卡咧係可以儲 Air Miles 嘅。咁我就諗，咁平時我都使咁多錢買嘢咯，咁我做咩唔索性用信用卡俾錢，跟住然之後我又可以儲分，跟住又可以買嘢？你有冇成功因為買嘢買到可以換張機票？哦，hell yeah！我儲咗好多分㗎，我儲咗好多 miles 㗎嗰陣時。你去咗邊度？可唔可以透露下你利用呢個優惠去咗咩國家？我利用呢個優惠去咗日本咯。哇！係去由一個買嘢地方去另一個買更多嘢嘅地方。Exactly。而我嗰個信用卡嘅債務就係由嗰陣時開始 snowball。面皮冇錯，嗰陣時我就開始，我係去完嗰次係去日本啦，我自己一個，因為我有朋友喺嗰度做嘢，咁所以我就順理成章咁樣換咗張機票去日本。探 friend 啫喎。係我探 friend，跟住之後喺嗰度玩咗2個星期，然後我喺嗰度使嘅所有錢大部分都係用信用卡俾嘅。我翻到去香港之後收到嗰一個月嗰張單，我就知道 GG， 我真係玩皮。係多到一個月嘅量係已經超過咗一個月嘅量，遠超。Oh no！跟住我嗰下就開始 panic， 我就開始驚啦，心諗死啦，我點算好？因為我係唔敢同人哋講，我係有我個羞恥心出咗嚟嘅，我唔敢同屋企人講，我唔敢同朋友講。係。然後我就一路收埋。嗰陣時同事問我Fiona 你想唔想買嘢啊？我哋搭單買 Olive Young 化妝品啊，或者買 I don't know 是但買衫嗰啲咁去搭單。跟住我之前我都會話好啊，預埋我啊。跟住我嗰陣時係我諗下先，我睇下先。我再答你咁樣，因為我知道如果我再買嘅話，我已經係我冇能力去再償還我嘅債務咯。係癲到呢個程度嘅。係啊，我諗係我高估咗自己還錢嘅能力咯。我諗好多人都有呢一個有經歷過呢一樣嘢。我 touch wood 我係冇，因為即係我正如我頭先所講，我係冇信用卡啦。但係聽落都係好驚。你係點樣走出嚟嘅咧？如果你話我係真真正正即係點講咧，即係立定決心要真係還清晒所有嘢咧，係我識到我男朋友嘅時候咯。係佢係我佢咪債務重組師？係佢係我嘅債務重組師啦，佢係我嘅財務督促員啦，即係儲錢督促員啦。同埋佢係我嘅一個，可唔可以叫佢做心靈支柱啊？你還到㗎，咁係咪？係啊，即係我覺得係點解嗰陣時我會咁驚？我嗰陣時係驚到連銀行佢寄信嚟，即係可能寄月結單嚟屋企啦，我唔敢開咯。但係你想象下嗰陣時，我係即係我知道自己爭緊咁多錢啦，然後我仲記得，因為啲息係真係利搭利㗎嘛，係嗰啲 interest。其實我唔知面批嘅運作係點嘅，sorry。基本上就係佢會寫低你每月最低要還幾多啦，嗰個就係免pay啦。佢可能 let's say 你爭2000蚊又好，或者2萬蚊都好，其實佢個免pay可能大概都係喺200至400蚊港紙呢個位嘅。咁你剩低嗰啲錢，佢就會加利息咁樣玩咗。係啦，佢就每一個月 compound 上去咯。但係你每個月繼續碌㗎嘛？係啊，好癲喎呢件事。冇錯啦，嗰陣時我唔知㗎。老實講，真係嗰陣時係 God forbid，即係如果我知道係咁嘅話，我係。我完全係唔會申請呢件事咯，但係我係冇呢個 knowledge 咯。嗰陣時我淨係 focus 喺嗰個好啊，我買嘢可以儲到 Air Miles 呢一個好處係啦，即係因為佢 advertise 係咁大㗎嘛，就係哇你可以儲到Air Miles，跟住可以換機票啊咁樣啦，消費等於換機票，即係我係俾呢樣嘢吸咗入去咯。
但係我完全係冇去認真咁樣了解過究竟其實佢成件事係點運作咯。哦，跟住就出事了。跟住就出事啦。你而家係冇嘅，你而家係我依家係係身家清白，我冇爭任何錢嘅，已經係愛你嘅底。但係老實講嘅就係嗰陣時，如果唔係因為我遇到我男朋友咧，我諗我會一路喺嗰個自卑啦，跟住然之後唔敢同人講啦，跟住然之後繼續還 mean pay 啦，跟住然之後嗰條數越碌越大啦，嗰個循環入面咯。我覺得嗰個 shamefulness。係令到我覺得壓力最大嗰個位咯。我覺得你又唔使咁多去 shame，覺得我諗好多人都有經歷過呢一樣嘢，但係你解決到係已經係一件值得拍爛手掌嘅事。其實係嘅，我覺得即係 at least 我依家了解咗多啲究竟什麼是信用卡，什麼是資本主義，什麼是資本主義，就因為成日諗住俾啲讚美自己就去買嘢咯。係啊，即係我覺得我明啊，我覺得我今次開呢個會開得好好，要獎勵自己買嘢，係買嘢咁樣 treat yourself。但係我覺得呢個 treat yourself 係需要嘅，但係嗰個程度係點樣就有待商榷咯。係啦，即係你，我覺得都要睇住荷包做人咯。係啊，呢個睇住荷包做人真係嚟咗呢度住，我先會睇住荷包做人。因為份糧已經有一半俾咗交租啦，未計水電煤啊。哇！係，所以我每個月所剩嘅真係所剩無幾。然後我主要係而家係4天工作嘅，咁我4天係有返 office 嘅，咁即係眾所周知，倫敦嘅公共交通係全世界最貴。Yes， 然後仲收唔到電話，即係諗起係把幾火，跟住每個月俾咗嗰啲錢就已經冇咧，咁我就會重新審視自己嗰啲錢到底我要點樣用，即係到底你係咪仲要買嗰一樣嘢，去為咗嗰一時嘅快樂咧？然後我發現咗英國有我諗係歐洲，佢嗰啲vintage。嗰個二手賣嘢，譬如我而家喺嗰度揾到我最新嘅滿足感，我而家係賣嘢嚟尋找我嘅快樂。然後同時間發現即係譬如你用咗30磅，即係300蚊港紙買件衫，最後你去 resell 嘅時候，佢係只係值5磅嘅時候，咁你就會醒㗎，你就會覺得我都唔可以再買咁多嘢，因為其實佢 resell 嘅價值原來只係得5磅咯。係啊，佢係會佢原來係貶值變得咁樣喎，咁我買嚟做咩？咁我會寧願投資一件好啲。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同埋真係大概，我覺得係要做呢個 financial planning。不過我相信20頭嘅大家都係唔會聽㗎啦。因為20頭嘅你當時都冇聽。係啊，20頭嘅我哋都冇即係都好老實，大家叫你儲錢，你會唔會儲錢？冇啊！我姑媽或者我媽都成日話：你慳啲啦，你儲錢啦。跟住嗰次就會 what？No！ 我咁辛苦賺錢翻嚟，梗係要買嘢獎勵自己啦。係好似理所當然咗，我嘅錢即係我份糧出翻嚟，我第一樣嘢唔係儲咯，係買咯。係啊！呢個少少癲，我覺得諗翻轉頭嘅時候，我而家諗翻轉頭，我覺得我會覺得自己遲咗開始認真做 planning 嘅，但係同時間嗰陣時同你講，你都唔會聽，即係譬如利是錢。我當你有1000蚊利是嘅嗰年，我而家係會儲嘅，即係可能儲3/4嘅，我1/4去買嘢。但我以前應該係 all in 買嘢咯。哦，我都係啊 ，all in 買機票去旅行。我好記得有一年咧，農曆新年係特別多利是錢嘅，唔知嗰年係我阿爸賺大錢定點樣去特別封咗好厚嘅利是俾我哋兄弟姊妹，定係唔知發生咩事？總之嗰年大家好 generous 啊，俾錢。我好記得嗰一年我有1萬蚊利是咯。我話係即係我 accumulate 咁多個親戚，跟住所有嘢加埋一次過拆利是計嘅時候，我嗰一年係有差唔多1萬蚊。我有一年都係咁樣，係嘛？但係你係唔會儲起佢㗎。有，係啊，打 bills 啊，有嗰個 Supreme 嗰個窗，我會揈嗰啲錢。我真係揈晒。我嗰陣時係我見到中意嘅衫，我買，見到我中意嗰個 artist 佢有出 CD 同埋黑膠買，跟住嗰陣時係我。仲記得係中學嘅時候嚟嘅，嗰陣時我要上網買嘢咧，係要問我 uncle 借佢張信用卡，因為我爸阿媽好驚 online shopping，即係佢哋唔係好相信上網買嘢呢樣嘢啦，所以我買嘢係一定要靠隔離屋個 uncle， 我話 uncle 可唔可以幫我買嘢啊咁樣，跟住佢就會幫我用佢張信用卡。
去碌幫我上網買嘢咯。但係嗰1萬蚊我係應該不出1個月我就已經使晒事咯。前在月分到。Holy 拜拜了。係啊，所以我覺得我雖然喺度警世啊，係啊我哋喺度警世啊，但係我哋都知道你哋係唔會聽㗎呢啲年輕人。我感覺上大家係比以前 reserve 咗嘅，in a way 係好似大家冇嗰陣時我哋咁瘋狂啊。好老啊咁樣講，但係sorry 係啊，我唔知係咪因為網絡嘅資訊發達咗，即係大家唔會。可能係啊。不過都唔係，其實你諗下有個好興嗰個分期俾錢咩係啊？我知啊咩卡瑪。Corona 總之我類似卡瑪咁樣，我覺得佢似係卡瑪，我都覺得佢似卡瑪，都係我覺得係華人使錢嘅模式同西人使錢嘅模式。我哋會諗儲錢㗎嘛。依家會咯，依家會係啊，但係好多人都會係用嗰個分期俾錢。我發現有啲同事都係買嘢咪分期咯。哦，真係㗎？係啊，即係幾得意喎呢個。搭 Uber 都係分期㗎，好似係真係得㗎喎。係啊，你買樖菜都係分期㗎。Oh my god！係啊，所以我覺得都係因人而異嘅啫。但係我覺得搬咗出嚟住真係反省自己，即係不要亂使錢。That's true，特別是係移咗民之後啦，所有嘢都係要自己一腳踢，然後同埋尤其是係當你同你嘅 partner 一齊住嘅時候，嗰個理財個 financial planning 係更加之重要。呢個係你要為自己同為你嘅另一半負責任。哦，係，我覺得呢個係本集金句。本集金句冇錯。為自己同為另一半負責，但係因為我交唔到嗰1半嚿錢出嚟咧，我會有黑色㗎啦今次。Oh no！ 我喺今晚就瞓街啊，所以係我覺得學識為屋企負責任咯。係呢一個係我20後去咗嚟咗英國住之後嘅反省自己，好似咧嗰啲有個和尚攞把白色線一嘢轟落你個頭度咁樣，即係發現你份糧係不能容許你亂買。跟住仲要計埋嗰啲每個月嗱，你冇啲隱形嘅消費啦，例如你個 iCloud 啦。我最近設計狗一定會俾 Adobe 老強一鑊嘅Adobe 啦，今個月已經俾咗啦，好痛啊！我又要再講，真係好痛。跟住仲有電話費。佢各式各樣嗰啲，你每個月你睇唔到，但係你使咗出去嘅錢。係啊。跟住你就發現其實係冇錢剩嘅。我明啊。所以係。我記得啱啱嚟到英國嗰陣時咧，第一份工係人工真係好低。嗰陣時sorry， 我冇心擊中你嘅痛點，但係嗰陣時人工真係好低，23.5啊，好似啱啱一開波嘅時候。呢個面皮嚟㗎。係啊，即係面皮。嗰陣時嘅落差真係好大啊！你諗下，其實23.5英鎊，你扣咗稅、扣咗所有嘢之後，其實1個月先至得萬頭。14,000。係。跟住你仲要諗買餸咧、交租咧、水電煤咧、council tax 咧，即係呢啲係你個基本嘅生活已經拎走咗你大概3分2左右嘅錢啦，仲未計你每一日要返工、通勤食 lunch 用嘅錢。我仲記得嗰陣時我係捱meal deal咯，3個半，3蚊就嗰陣時3蚊。係啊，meal deal 而家5蚊啊。係啊。通脹嗰陣時 Sainsbury 3蚊 meal deal 定係3個半 meal deal，嗰陣時就捱 meal deal 咯。我嗰陣時第一份工係我係攞 minimum wage 嘅，因為我第一份落地係做 part time sale，我喺連鎖嘅店做 part time sale，所以都係單位數，都係1個鐘頭9磅，所以即係睇落好風光啦，都話晒 minimal 啊，又型型地咁樣嗰啲 brand 啊。我貪圖佢有staff 嘅 gift card 咧，咁你一個月1個禮拜翻夠唔知3-4日，你就可以有半年有240磅嘅 gift card 買 uniform。咁呢個係我嗰陣時貪圖嗰度，然後我貪圖到後尾本離開咗倫敦一段時間，我都仲要翻去嗰度翻工，我想要嗰張 gift card 買衫。我想問下你係有活用到張 gift card 㗎？活用，仲會活用到呢個程度係攞佢嚟買discount 嘅減價嗰啲嘢啦，然後再攞 staff discount 買減價嗰啲嘢啦，再攞件舊衫去回收攞9折嗰張券啦，咁就最大化咗嗰個卡。Oh my god！啦，後悔點解我唔早啲識你？
你個員工折扣聽落去非常之美味。係啊，好美味㗎然後買咖啡有折啦，最癲係佢同一個集團入面嘅所有品牌都係有折嘅咯。Oh my god！係啊，我亦都係因為咁樣，所以成份糧就我都係買晒。即係基本上係你賺嗰份糧翻嚟，跟住你又再投入多次翻我哋公司度，跟住你公司再出多份糧俾你，都再一次投入翻去公司入面。我有我諗嗰陣時我好咗嘅，因為嗰陣時有嗰張神聖嘅 gift card 啊嘛。佢哋好興買嗰啲 T-shirt 嘅。你知我個牌子啦，係我本人每年都會有一個迷思，就係我要買一件 T-shirt， 我要買一件好嘅 T-shirt，因為我係一個今日有着啦，但我平時係好少，我得2件 T-shirt 嘅啫，一件黑色，一件白色。咁我每年都會想買一件好嘅 T-shirt，然之後我發現一件好嘅 T-shirt 要坐地係30磅起跳啦。係嘅。跟住我每一年有啲 obsession 之後，我就會突然間又破滅咗去翻 Uniqlo。我記得好似係你上個月有問過我喺邊度買好嘅 T-shirt 咯。係啊，跟住我同你講過，有幾間鋪頭真係太貴啊！然後冇人即係我知睇得出嘅，但係我一年着佢嘅機率都唔係好高。白色 T-shirt 即係純色嘅 T-shirt。係因為我通常可能係打底，即係你淨係見到我個領咁，好似你見到呢5cm 我唔使。即係變相可以慳翻啲錢。係嘅。你最近嘅 fashion obsession 係啲咩？我好想買淺黃色嘅嘢。我都係。係你例如你身上面着緊嗰啲係咪啊？係啊，最近興啊。我好想買，因為我嚟緊6月去旅行，我好想買去旅行嘅衫啦。Oh my god！與此同時，我發現即係當然你有好多好平嘅選項，例如 Prime 啊。但係嗰啲我覺得你抌咗洗衣機洗咧，佢就會化為烏有。我又好慎重咁考慮咗之後，我又又冷卻咗少少，所以好似暫時我係未有 obsession。OK， 想買純線筆咯 Murray。Yeah， 貴婦品牌。貴婦品牌，好香嘅香水同埋。冇錯。但係因為咧，我覺得好似可以冷靜下先，因為我都有好多唇膏，跟住我就。又冷卻咗嘅要買嘅衫，去到我哋依家呢一個年紀，算係出嚟獨立咗幾年，我哋個買嘢嗰個 process 已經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啦。我哋會有個防火牆㗎。係啊，因為我喺度諗啦，我會換算成為到底買一支純線筆，我可以買到幾多支紅酒飲咯，或者我買咗呢支純線筆可以換到幾多盒 cereal 整overnight oat 啦。Oh my gosh！ 係啦，或者你將佢換算咗喺度食，你將佢換算翻做你最基本要生存用嘅嘢。係啦，因為我最近嘅 obsession 除咗 fashion 嘅嘢，就係 obsession 我公司隔離有間 cafe， 佢有一個 vegan 嘅 coconut granola 係超好食。Coconut granola 係佢嗰個係純素嘅 yogurt，所以佢係椰子味嘅 yogurt。好好食。我想問下一個幾多錢啊？一個要3.7磅。其實你應該可以自己整。係啦，咁咧我就開始換算啊！如果我買咗呢支21磅嘅純筆，咁我想食少咗幾多個？我可以食到7日嘅嗰個。咁我就覺得我嘅理智又翻嚟。我就突然間，我唔知你會唔會咧？你個嚟 M 月經嗰個 cycle 咧，你硬係會有5日至1個禮拜，你係好有衝動想買嘢咯。我好有衝動飲珍珠奶茶。Same。我好有衝動甜嘢啦、凍嘢啦、買嘢啦。嗰排我個腦淨係可以諗到呢3樣嘢咯。甜嘢、凍嘢同埋發脾氣。同埋發脾氣。發爛渣。冇錯，4樣嘢。當我有呢個衝動嘅時候，我就會 check 下我嗰個 menstruation 個 app。其實我係咪要開始身體準備緊，我要嚟 M 啦咁樣啦。跟住就咪係啊，原來我就嚟要嚟 M 啦。跟住我就會自己冷靜自己咯。唔需要。You know it's just hormones，just hormones。我唔係咁，我唔係咁，我 OK 嘅。原來我個防火牆依家係咧，我會將例如我突然之間好想買嘢啦，我就會將所有嘢加晒落個 shopping cart 度咯。即係我就會呢個好靚啊，跟住加落 shopping cart 度啦，加完之後咧，去到我有一刻覺得嗰個 dopamine 嗰個 level 已經去到 max， 即係冇得再頂啦已經。跟住我就會有一個安靜嘅時刻，安靜完嗰個時刻之後咧，我就會閂咗嗰個 tab。你咪懺悔？我唔係我冇，其實我有少少似進入咗個聖人 mode 咯。即係我加到可能係即係真係將我諗到覺得靚跟住中意嘅嘢，然之後加上落架車度啦，跟住我就會進入咗個
最高嘅 dopamine 嗰個 level 就係嗰個嗰個感覺啦。跟住嗰個感覺出現之後咧，就會有 silence。就好似成個世界安靜咗，淨係得翻我自己咯，係淨係得翻我自己，身邊冇其他嘢㗎，淨係得翻我自己，我就會冷靜咗落嚟，我就會刪咗個 tab 佢。我係會放工，我而家係會放，因為放工隔離有嘅 H&M 啊。其實我唔會買嘢，因為嗰個 H&M 嘅衫係比較核突嘅。Agree。我會入去行啦，拎到成手都係嘢啦。真係㗎！即係拎2-3件好想買嘅嘢啦，因為我成日都會帶住個耳機，我平時出街都帶大耳機，嗰度行好耐，好 suspicious 嘅。其實如果你係個 secure 見到我，你會覺得我係想偷嘢嘅，因為我係行好多個圈嘅。我好似品神咁樣品好多個圈喺入面行晒所有 department， 行晒男裝、女裝、童裝，拎住幾件我想買嘅嘢，跟住我就擺翻喺原位，跟住我就走啦。好癲啊！呢件事。跟住我就會，因為我覺得，買嚟做咩咧？買呢啲嘢，即係人大咗覺悟就係買少幾件 fast fashion， 買一件好嘅。Exactly，yeah，仲值得過你。因為我今日身上面嘅嘢係，即係雖然我呢個都係 Zara，但係呢個 Zara 係着咗好多年，我諗有唔會有5-6年。哇 ，nice！ 係因為係，跟住我呢條褲又係呢件係Issey Miyake 睇得出係外牌，但係呢個又係着咗好多年，我係買冇人買嘅鉗色，呢個係一個鉗橙色但係好靚喎。然後冇人買係不用1000元港紙。very nice，very nice。跟住即係我寧願買一件我好中意嘅嘢，然後我可以着好耐嘅嘢，同埋invest 一件好嘅羽絨咯。係呢個係我覺得呢個購物嘅101喺英國居住，我一件好嘅羽絨好緊要。係 agree，我暫時都未有一件。我覺得可以睇下 Black Friday。我會 keep an eye out。記得買件就可以遮到 pat pat，暖好多。最近覺得好似今年嘅冬天冇之前嘅冬天咁凍咯。全球暖化就係我哋啲資本主義嘅女人女士。對不起，我現在懺悔。Sorry， 個地球，我唔會再買 fast fashion 噶啦。跟住講完之後，佢轉頭就去買嘢。你覺得 Uniqlo 係咪 fast fashion 咧？我覺得佢係，佢 fast 同埋 slow 嘅中間咯。始終佢唔係真係好 style driven，即係佢唔係好 replicate 依家年下最潮流嘅東西。佢都係一啲好 basic 嘅 cutting 嘅東西。然後又可以俾你 mix and match，所以佢算唔算 fast fashion 咧？其實我都唔知。我覺得佢嘅 quality 唔係 fast fashion。但係我有睇，我唔知最近 Uniqlo 咪想轉型，我睇佢EU 個 Instagram 勁多嗰啲mix and match 片啦，所以我唔知佢係咪想變成 fast fashion 啊？因為我咪嚟去買咧都係heattech 啦、底衫啦、正式 T 恤啦、偶爾佢啲 crossover 我都會買嘅。因為我最近滿衣櫃，我就喺度回顧今個冬天買咗啲乜嘢。OK。咁因為我有嗰啲溝真空袋㗎嘛，咁我發現我今年冇買得特別多，同埋我有 resale，即係我嘅數量係對等嘅。而我今年買得特別多，可能係 Uniqlo U，或者係Uniqlo 成 Marimekko 嘅嘢。好似佢又唔可以話係 fast，因為佢啲款你都可以年年攞翻出嚟。係啊。但係佢又好想自己變成 fast。佢遊走緊喺呢個界線。咁你覺得COS 係咪 fast fashion？COS。佢價錢唔 fast 㗎喎。佢唔係 fast fashion 嘅價錢，但係我覺得佢個運轉模式，佢個 business model 係一個 fast fashion 嘅 business model 咯。係，我認同，好貴佢哋啲，越嚟越貴，我覺得係啊，但係你話其實佢哋嘅 pieces 係唔係 fast fashion 咧？我覺得佢有佢哋嘅獨特嘅 style，而佢哋係可以 stand the test of time。都係嘅，係嘅。呢個係我有一件冷衫着咗已經4年定5年咯，已經，但係都仲係，我就算依家着都好，都唔會係 out of fashion 嘅東西，因為佢 cutting 好好。所以我唔知，其實都好難定義咯。唔係，我都係唔好買咁多。大家係啊，我會覺得係我依家嘅諗法係會 OK，我想用我買3件 fast fashion 嘅錢去換一件我可以着起碼5年嘅嘢咯。係，我依家有個算式喺我腦入面，我買嘢嘅時候。係，我明你講，因為我而家都有即係我買少一件，我留翻起啲錢，咁我咪可以買一件好嘅咯。
係啊，你會唔會特登去睇佢哋嗰個你知㗎？你係 sorry， 因為你係廠佬，我係廠佬嚟所以㗎。我嘅你會興趣就係睇Calvin Klein。係，我依家都會㗎。我係近呢一年adapt 咗一個新嘅習慣去睇究竟嗰件衫係用啲咩材質去做咯。我以前唔會㗎，以前覺得靚就買咯。但係依家我變咗係都幾重視佢究竟係用啲咩去做嗰件衫咯，而值唔值得呢一個價錢。係啊，我冇得揀，我實會啊，精餅。嗰啲同你係 Uniqlo 學咗好多嘢咯，就佢睇人哋啲你睇下呢個咁。係啊，我覺得同你買嘢好有好 informative，好似上緊教育堂電視咁樣。冇錯，冇錯，我中意喎。老實講，我 prefer 咁樣添咯。講一個點樣 cover 到我哋呢一集嘅總結嘅話，我會覺得係理財的確係一個好大嘅課。我覺得我哋兩個唔係一個好嘅，因為可能好多人20頭已經有咩第一桶金咩，齊來跟我賺20頭創業 CEO 100萬第一桶金。咁好明顯我哋兩個就不是咯，係啦。但係開心都好緊要嘅。係，我覺得要 balance 嗰個 reality 同埋嗰個 fantasy 咯。因為正如我頭先講，我叫你而家去儲錢，你一定唔會理我啦。係啊，你話食屎啊你！咁我就覺得即係你唔好搞到自己之後負債累累啊，然後即係你諗下你再欠落去，俾人屋企淋紅油，咁你想俾屋企俾人淋紅油？係啊，你知唔知認真嗰陣時，我真係勁驚咯，即係嗰啲爭卡數嗰陣時，我係真心驚。即係你諗下，你想唔想過啲咁嘅日子咯？咁呢個當然係一個好 extreme 嘅 case 啦。冇錯。但係開心同埋生活係即係嗰個現實係要 balance，我覺得呢個係最重要嘅。同埋依家市道唔好啊，係市道唔好，留翻個錢傍身啊！大家留翻個錢傍身好緊要啊！可能因為我哋啱啱出嚟做嘢嗰陣時，係經濟都算係幾好。係咪？我諗冇而家咁差咯。係咯，所以大家會開放啲咯，變成真係願意去試多啲新嘢，去 experience 唔同嘅 version 嘅自己。係啦，咁就會亂買 fast fashion。Exactly， 又或者係我記得我都好中意買化妝品嘅以前。中意，超中意啊！樂安，即係以前去行咯，行得好開心。日本牌子化妝品啊，同埋我會上網買歐美牌子咯。即係一團購，大家一大班女仔一齊買咁樣。你都係我嘅顧客。絕對係，我都係可唔可以嚟個？唔係，我哋有機會再同大家娓娓道來啊！係可以。係咯，大家開心之餘都儲下錢啊！好似係咯，你諗自己都好似好老啊，搞到我唔係咁老。仲要拎住杯茶咁，仲要拎住杯咁樣水喺度。即係諗清楚先好買啊！即係唔好做大嘥鬼，你知唔知？投資廣告啊！我彈到個咪 sorry。提防騙子。提防信用卡陷阱。係啊，真係諗清楚先好買咯。係啊，之前係咪有一句？唔係嗰個係借錢廣告。同埋唔好俾還得到先好借。係啊，還得到先好借，同埋唔好亂咁上網盡信嗰啲騙徒，無啦啦俾人60萬嗰啲咧。嗰啲係另外一樣嘢嚟，都唔係 shopping 嘅，但係即係都係錢嚟㗎嘛。咁大家就係咯，小心開心又小心咁樣 shopping 啦。有咩想買？最近有咩好買都可以同我哋分享。我都好想知道大家嘅 shopping list 有啲乜嘢。唔知大家會唔會都寫低 shopping list 咧？係啊，話俾我聽有咩買，唔買都睇下啊嘛，正所謂。開心 share， 開心 share。好啦，咁我哋今集又差唔多咯喎。係啊，我哋下集再見啦，同樣時間。拜。